功夫女足睇咗，的起心肝，的起心肝先睇，因為唔想捱夜，想瞓覺。我喺珠海睇，21蚊人民幣包場，半包場都有10個到一齊睇。咁唔關事嘅，嗰啲本身人少，不嬲都人少，有啲場都爆嘅。21蚊人民幣，的起心肝，我係未試過其實。以前嗰個周星馳年代係搶住衝去睇，急不及待，一套又一套等。咁啊，好多人喺度拗，有啲又讚到上天，有啲又話垃圾，即係其實冇拗乜 Q。其實呢個現象出現咗好耐啦。咁佢前幾套你都好多迴響嘅，即係佢自編自導之後啊。咁呢個功夫女足咧，見到佢就見到阿周星馳，其實好想係保留佢以前一啲嘢，有啲串連啊，有啲回憶，嗰啲風格啊，佢係啊，佢始終都係想拍嗰種手法，嗰種唔知係咪慣咗咧嗰種。但係佢有個問題就係，即係你拗好唔好睇之餘咧，其實我跳出嚟睇，我冇乜所謂。睇到一樣嘢嘅係佢孤掌難鳴，孤掌難鳴。就算佢有冇出都好咧，佢出又好，唔出又好，都係同以前最大分別係冇咗嗰班黃金拍檔，呢個係好關鍵。所以你嗰啲人塞翻落去咧，就精彩好多㗎啦。而家佢係得佢一個，或者得佢一個自己諗嘅嗰啲橋段啊、古仔，其實冇乜點變，有啲風格，只係用咗第二啲人咧係拍唔出嗰種味道。即係以前係黃金一代㗎嘛，屌你，就係一個吳孟達，已經係吳孟達，我曾經講過啦，甚至乎係蓋過阿周星馳㗎嘛。好多情況之下，冇佢係。即係1+1係等於3㗎嘛，即係吳孟達加周星馳，你一少咗一個咪即刻孤掌難鳴。咁唔係淨係達叔㗎嘛，你仲有嗰扎咧，黃一飛、田雞，再早期啲嗰扎李力持，邊個？小虎嘅真名叫咩？李健仁。跟住再以前嗰扎細龜、大傻，仲有邊個？一紮啲啊！邊個？仲有阿基哥咧，基哥嗰啲全部都巔峰㗎嘛，基哥啊！仲有啲就係佢臨時揾翻嚟，又撻得着㗎嘛，有一紮㗎嘛。少林足球嗰幾師兄弟，嗰啲好撚犀利㗎。嗰個咩西門吹雪啊，肥仔啊，小龍啊嗰扎咧。仲有嗰個汽車維修員咧，嗰啲好啦，汽車維修員喺度喎，功夫女足出級彈都彈㗎嘛，見到佢功夫女足啊，汽車維修員一出嚟又炒翻。又炒冷飯，但係都好撚好睇喎！你見得到嗰啲人嗰個班底好撚搞笑嗰樣，你唔使理佢，佢都係重複噏翻嗰幾句，但係好撚好笑嘅。功夫維修員，喂，唔係汽車維修員，得唔得？所以係嗰啲拍檔，嗰啲跑龍套嗰扎。即係唔係劇，即係拍黃金拍檔就係呢扎人咯。OK，二打六嗰啲一扎嗰啲咧，好撚出色噶嘛。就算唔出名嗰啲二打六，好撚出色噶嘛。咁你去到少林足球都係靠嗰扎撐住。你有冇發覺少林足球好好睇嘅？好好睇，因為嗰扎黃金茄喱啡仲喺度拍住佢噶嘛，咁樣先令到佢更加渾身解數都出晒，更加配合到佢噶嘛。仲要達哥都喺度，最後一套啦，達哥少林足球啊，係
一樣完全係 OK 嘅，好啦正。跟住你後邊嗰啲佢一個人出現嗰啲咩長江七號啊，就即刻唔得，唔係個故事唔得，係得佢一個喺度撐，冇人幫手。咁你去翻功夫又冇嘢㗎，功夫即刻又 OK 嘅喎，彈翻晒上嚟嘅喎。小龍啊，田雞啲仲喺度㗎嘛，一紮仲喺度頂住㗎嘛，係嘛？啊邊個啊？嗰兩個叫咩啊？嗰兩個兩公婆叫咩名？你有話冇發現啊？跟住去到嗰啲咩美人魚嗰啲唔得啦，佢冇出場啊嘛，冇出場兼夾冇晒嗰扎人㗎嘛。仲有邊度？新喜劇之王啲冇啦，係啦，佢唔出又冇嗰扎人，所以係個關鍵就係黃金一代茄喱啡冇晒，死 Q 晒，有啲人走晒，呢個先係個關鍵。如果你求其呢套有一個都夠，一兩個8個喺度，呢啲爭好 Q 遠嘅，即係佢一拍住呢啲會特別上力㗎嘛，特別爆出嚟嗰種魅力啊，搞笑啊，嗰啲係有晒默契啊嘛，完全係1+1等於3係以上咯，係啊，所以個主要原因係佢冇晒嗰啲人幫佢手嗰陣，好啦勁抽嗰陣。你諗翻以前好睇好笑嗰啲，笑到甩地嗰啲，全部都有嗰扎人喺度噶嘛。咁你國產007冇達哥啫，但係有阿羅家英頂翻上啊，得唔得？即係係佢成日拍足球啊，足球就團體運動嚟，拍戲都係一個人去孤掌難鳴㗎啦，頂唔到咁多，成個幾兩個鐘你邊有咁多啊，大佬佢都係想拍翻以前啲風格，但係得佢一個人喺度，或者佢用嗰啲人根本就唔係嗰扎啦，黃金一代過晒氣，夾硬求其你後邊套都係揾啲新嘅人出嚟噶嘛，套都係揾一啲新嘅人出嚟頂，冇用嘅，嗰啲就開始好大分別啦，頂唔順。只要佢係有嗰扎人拍乜都好笑，你有冇發覺？係 OK 咁啊，最主要嘅分別喺呢度。咁冇辦法㗎呢樣嘢，咁時間消逝咗，啲人走晒死晒，或者各散東西，所以佢係好乸懷緬呢班人。其實佢係懷緬緊呢班人，我覺得係，佢係好想呢班人出翻嚟，但係佢又知道佢哋揾唔到佢哋啦，唔喺度啦，佢就獨力喺度撐住嘅啫。OK，咁啊睇下都冇乜所謂，唔好咁激動，咩垃圾。咁又話咩讚到上天嗰啲，平常心睇埋到。你睇下佢個感受，你見到佢係想揾翻以前嗰啲味道出嚟嘅，係，但係奈何冇晒啲人。OK，所以佢都好啦孤獨嘅，你見唔見到佢好啦孤獨？好。